Hello，跟住我哋嚟到一間3房3廁2個半套廁嘅 villa。咁呢間呢係3房2廁，有1個套廁，咁另外有2間房一齊用嘅。咁我哋淨係睇呢間3房先。咁呢個就係頭先講嗰個種菜嗰度啦。咁我哋陣間先至過去睇啦吓。咁我哋而家入屋睇下先。咁呢間係一間3房3廁2個半套廁嘅 villa。咁佢呢係就算冇人住，佢都係會有人打掃清潔啦、卡拉 OK 啦。呢一間屋係好乾淨同埋好舒服嘅。咁咧，第一間房咧就係有1張雙人床同埋自己嘅套廁。呢間係第2間房，係有1張雙人床同埋自己嘅套廁啦。佢都係一樣喺個櫃嗰度咧，就有嗰個風筒嘅。咁呢度有張飯台，基本嘅嘢都齊。咁個廚房就喺裏邊嘅。咁係用電磁爐。不過呢一間屋咧，因為佢其實佢係起咗條村咁樣啦。咁佢就一間頭先嗰間6房啦。嗱，呢個套廁。咁同埋呢2間3房咧，咁佢就冇大門嘅，因為佢本身出邊有個大閘喺度。好，跟住呢個係第3間房，就係兩邊門頭先嗰個套廁啦。咁我哋喺度，因為我哋都係啦，佢差唔多都要返去，所以我哋都要快少少。咁呢度咧，個沙灘椅有2張，同埋佢個泳池3房嚟講都算係幾大嘅。出邊都有張飯台。咁呢一間就係一間3房3廁同埋一間3房2廁。咁其實間隔佢都話係差唔多嘅啫，只不過係隔離嗰間咧就會少咗一個廁所。咁其實因為佢都話，如果你嚟到咧，你係可以摘隔離啲菜食嘅。咁我而家行去隔離嗰個菜園俾你睇，佢仲要摘咗啲菜俾我哋攞返屋企。咁佢有好多通菜啊、青檸啊、檸檬葉啊、嗰個叫咩啊、金不換啊，乜嘢都有。嗱，呢個就係隔離嗰個。佢話呢個地方你想做乜都得，踢波又得，打波又得，即係佢會佢仲話有個嘢可以幫你遮陰嘅。咁呢個就係佢個小農場啦。呢個係呢度嘅管家經理，你睇下佢準備咗嗰啲通菜俾我哋攞返屋企。咁呢個就係佢個小農場啦。咁譬如如果你有啲咩想食嘅話呢，你都係可以同佢講，佢會摘俾你嘅。又或者你自己想出嚟一齊睇下都得。咁呢一個就係全部都係通菜嚟嘅。佢係連西瓜都有。我好似去咗 Happy Farm 咁。嗱，呢啲菜全部都可以食嘅。西瓜都有，你睇下。有3個西瓜，全部都係佢自己種㗎。佢話係想即係咯，俾你哋係你睇下個西瓜幾大個，係啦。咁好啦，我哋揾日再見啦。咁呢一間係呢度係一間6房5廁3套廁嘅 villa， 同埋一間3房2廁1套廁嘅 villa， 同埋一間3房3廁2個半套廁嘅 villa。咁同埋呢度都好方便，呢度就係餐廳嚟㗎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